世界大得不可以去擁抱，你卻因又少得轉眼散失於命數。若有天這副賣相腐化於塵土，可有一分半秒值得我去自豪？奮鬥權非得獎品可鼓舞，那半個睡仿非私用被鋪可彌補。知我未夠好，一世人最硬朗或崇高，原來是不想你等，趕到了病倒也沒遲到。回憶這理想不夠理想，沿途逛世界一趟只有向上，關注遠方得到讚賞，但是我空耳把開火很牽強。只因想到我們開張，也因不懂去包容才留遺痕在書上。是否不記得一個你才有獎？是否只記得所有世人才會不記得我倆？你送贈的飛即從買得到，你遠去目光非廣闊，眼光可望到，將資源托高，高到奉獻沒有蚊回報，忘掉沒死心去披星，在大月積雪為誰掃？這理想不夠理想，沿途環世界一趟只有向上，關注遠方得到讚賞，但是我哭自火哭得很牽強，只因想到我們開張，也因不懂去包容才留遺痕在書上，問心知妄想跟你快樂無恙，憑這成就到老去亦安詳。戀愛也許不算理想，為諾貝爾獎出發先算漂亮，光環無論為誰發亮，但是不會聽到你拍掌。不枉這生需按照誰方向，每一天都有所有才能報負過晚上，是否花瓣抱得更遠便更香？是否不記得戀愛我別忘記呼吸早缺氧，是否把放風箏也當硬仗，才是正常。隊長，係喂，唔好咁快完得唔得啊？嚇完㗎咯喎！唔得啊，我唔俾你完住啊，起碼都玩多個遊戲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大家OK， 喺完。大家好唔好啊？玩多個遊戲，冇理由咁快完嘅，呢個遊戲我覺得先係終結嚟嘅。OK，頭先嗰首歌叫《披星戴月》，係啊，好感動，係嘛？好感動。你有冇聽到㗎？我企喺嗰度聽啊，大佬，係嘛？冇喐㗎，全企喺度冇喐㗎，真係齋聽啊！即係齋投入，認真聽嘅，認真聽嘅，感受到你嗰份即係歌詞嗰種感動啊！基本上呢隻歌好多入邊有好多歌詞都係我自己心底入邊嘅説話，希望你哋要翻去咧一聽再聽，好唔好啊？大家收唔收到？好啦，咁咧接住落嚟咧就係今日呢個最後啦，真係最後一個遊戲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都玩得開心啦。咁啊，等隊長準備下啲禮物先，咁我就準備下啲器材先啊，得一陣。好啦，喂，邊個隊到咁入嘅喂？其實咧，搞到我都有啲唔捨得，但係冇辦法，因為呢個真係最後一個遊戲，亦都係最後一個時段。玩啲咩咧？就大家手頭上有冇揸住頭先玩咗紅色
玩咗黃色，有冇揸住綠色顏色紙嘅朋友？請出嚟！綠色嘅朋友請出嚟啦！係啦，我哋珍惜我哋最美好嘅時光。Hello， 綠色。啊，呢個 game 真係好玩，呢個 game 好正啊，好正，真係好正。又係你，芒爺，又係你，芒爺都出嚟喎。OK， 246，好簡單。咁可唔可以幫個忙咧？就係咧呢邊企10個，嗰邊企10個先，各10個先。咁多位幫手啦。玩啲咩轉頭話俾大家知。冇揭。嗱，10個一組，10個一組，有冇？出咗嚟未？呢度咁夠10個，出翻啲，我哋，因為如果唔係好逼嘅裏邊。24680，呢度咧 ，Hello， 呢度夠唔夠啊？2468，呢度幾多個啊？數下先，24680，咁啊10個呢邊啦，呢邊10個，246啱啊 ，OK。咁樣啊，你哋可唔可以分兩邊啊？我哋每邊10個喎，10個嘅，幫手。嗱，你哋10個咧係一 team 人嚟嘅。嗱，你哋識嘅10個，唔識都要識噶啦，冇辦法啦。呢邊都係10個 friend 嚟嘅。玩咩咧？你10個首先商量一下，揾2個比較靈活少少啦，表達能力好少少嘅人出嚟，2個做代表。咁啊8個係負責估嘅，揾2個。好，我要攞翻個時間仔出嚟先，等我一陣。我喺後邊觀摩下先。啊！你抽到啦！同埋我最後度望一望過嚟先。好啦，得唔得？嗱，咁不如咁樣，我哋而家分2組人啦，我哋睇下邊玩先。其實一樣嘅就，點樣玩法咧？好簡單，揾2個負責做，唔俾講嘢嘅。咁另外咧，嗰啲朋友仔咧，個組員就負責估咯。咁啊，估我嗰啲寫住嘅字 ，OK， 估啦。咁即係換句話講咧，嗱，每一組玩咩咧？有分半鐘嘅時間，即係大概係90秒啦，係咪？邊一組估得最多而又中嘅話咧，咁就成組都係禮物啦，好簡單。好，咁不如咁啦，你哋2組想邊個玩先啊？冇所謂㗎，你玩先係咪？好，一個人做啊，可以2個人做㗎啦，可以1至2個人做都得嘅，冇所謂。咁你哋呢邊咧，可唔可以褪一褪嗰邊先啊？拍檔，唔使一個人做其他估，一齊估，係啦。所以你揾一個最精壯嘅出嚟，最精壯、表達能力最強嗰個就 OK 㗎啦。係啦，表現即係負責即係做嘅，得1個做咯，或者2個做。係啦，冇錯，好啦，嚟啦噃，幫人企呢邊。嗱，而家你睇佢點玩啦，好簡單。咁啊做就冇啦，分半鐘我計時先嚇，分半鐘。你背住你向住佢哋，係啦。咁我就俾你睇，你咪做俾你睇咯。係啦。而家芒爺做就佢哋估。係啦。等陣先啊，分半鐘好快過，分半鐘等我一陣。好玩㗎呢個 game，真係都 OK 嘅。除兩啦，大家開心下啫。好，準備咯，預備，1、2、3開始，芒爺做咯，做唔講啊，齋做，係啊，做㗎咋，使乜飛？使乜下一個？好，仲有一個。試下，冇講嘢，幾多啊？我要攞頭盔啊！搞禮物。灰狗中。咩啊？灰狗啊？鬥多，得分半鐘鬥多嘛 ，OK。繼續啊！係唔好講啊，盡量唔好講，唔係直情唔好講。唔係盡量唔好講，係唔可以講啊！唔俾講，幾多個字？同佢講幾多個字？飛。
做啦，諗計做啊，好簡單啫。For example，第一個字咁樣嘅，講咩話？聽唔到，聽唔到。咩話？你有咩話？睇緊時間。係啊，歌嚟嘅，咩嚟㗎？前咩啊？前服中。好，仲有10秒，仲有10秒，10秒。幾多個字啊？你都唔講嘅，幾多個字啊？幾多個字？4個字。好，咁啊夠鐘啦。唔好意思，呢組 total OK。total 估中咗有3個。其實分半鐘咧，我計過啦，應該肯做下都唔難估嘅。希望有5個好勁嘅，有5個。咁啊呢邊揾一個代表咯喎，褪後啲，褪後啲。啊你估咯喎，嚟咯噃，你準備好未啊 ？OK， 等一陣先。好，我幫你搞。你幫我撳，分半鐘啊，準備。好，開始。嚟咯噃，幾多個字？先講幾多個字先。係。冇講啊，冇講啊，跟住仲有3個字，咩嚟嘅？真係咁難？隊長冇咩？隊長冇錢用。幾多個字？珠寶中，好，中一個。唔係咁，佢哋望到，佢哋要估噶嘛，睇到啊，唔得啊，而家佢哋估中咗啦。下一個。唔係啊，咁都睇到啊。係啊，我就係咁樣遮住啊嘛。我搞亂檔添。好。好，中2個，夠鐘未？差唔多啦。仲有13秒，去到30就夠鐘啦。仲有10秒，8、7、6、5、4、2，哎呀，完啦。點啊？佢哋3個。哦。打喎！唔係，包剪揼定勝負啦！哇，10對10，好恐怖啊！嗱，呢個包剪揼好緊要啊！嗱，我哋玩得複雜少少好冇？一盤過 ，OK？ 複唔複雜？會唔會太複雜？一盤過，包剪揼係一盤過，勁嘅。好，嗱呢邊話一盤過。一個派一個出嚟。你哋話3盤兩勝一盤過，一盤過喎，一盤過好，中咗你噶啦。嚟啊！1、2、3，唔好意思咁多位，真係冇計，唔好意思我贏，唔好意思，開心啊！咁啊呢度全部都有獎攞啦，恭喜晒！嗱，你哋分啦。多謝隊長。實在太好啦 ，OK， 好，我哋跟隊。好啦，咁啊歡樂嘅時光特別快，你哋翻去先慢慢搞啦。係㗎，啱啱好10㗎啦。係啊。隊長，咁啊真係我今日功成身退啦，咁啊做晒所有嘢啦喎。OK，因為咧。我相信大家都好想同我影相係咪？但係咧呢度咧，大家都知道嘅時間好緊迫啊！依家我哋玩到 overrun 晒。咁咧，本來咧我哋諗住咧就再送啲歌俾大家，不如大家咧有2份我覺得好有意義嘅禮物係送俾你哋嘅。咁啊，本來諗住等多5分鐘等你哋嗌下先嘅，但係唔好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即刻嚟啦！好。點送法咧？個箱咧，我箱就喺度。OK， 我先介紹下嗰2份禮物。喂，今日辛苦嘅思傑啊，俾啲掌聲俾思傑先啦，係嘛？真係榴蓮盒真係搞盡腦汁，即係想我想今晚呢個 party 咧係即係開開心心。好嗱，第一樣，我相信大家都未必想要，但係對於我嚟講，佢係好緊要嘅一樣嘢。唔係。
未必想要喎，我話你唔要標，未必想要好難估喎。係啊嗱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直播咗2年半啦，係咪？當初我係自己屋企自己研究究竟可以上網做直播，用啲咩 software， 用啲乜嘢嘅器材，究竟係可以點樣先至可以做到直播？唱歌而係即係唔好出街唔好太難聽咧？呢個係我當時2年半前第一個用嘅 mixer。咁啊，雖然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裝置嚟嘅，其實就唔係好貴。咁但係佢就係你哋如果係喺2年半前已經睇我嘅話咧，咁當其時就係用緊呢嚿嘢啦。OK， 咁俾埋條線你嘅，係啦，有埋條線嘅，電又唔包啦，電食自己啦。唔係，你插咗落去個 USB 通電㗎啦。OK 嘅，咁佢好簡單嘅。咁所以呢個係對於我嚟講好有紀念價值。我幫你。第二樣，我幫你先。OK。第二樣大家都應該知道㗎啦。我今日戴嘅呢隻錶，咁啊呢隻咧被譽為咧G-Shock 界嘅 AP 係啦。咁啊喺呢度，咁啊因為我覺得錶咧，其實大家如果有見開我都知道，我成日都戴錶嘅，就唔係我貪靚。其一啦嚇，其二就係其實我真係都成日，我反而好少揸住個電話睇時間，中意睇錶多啲。咁所以呢隻錶我都覺得好靚，想送俾大家。咁啊，今晚嘅2個大獎就喺呢度啦。咁啊，所以咧抽咯喎，抽啊！不如隊長講講咧，其實而家有啲叫有啲字母啦，同埋數字啦，係嘛？呢度咧有係啊嗱，公平起見啊，係啦。首先係抽咩行數先嘅？Okay. 真係抽啦！我洗牌先。真係抽啦！呢啲就天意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思傑洗我抽啦。等先，我想問一問，你想我送出邊份先？標先嘅舉手。標係最後 ，OK。冇搞錯個 mixer。咁樣。即係而家先抽出個 mixer 先，好，愛嚟留念啦。如果你真係冇需要嘅話咧，有其他人好想要嘅話咧，你哋都可以拱手相讓㗎，即係就算係啦。好，請開估。C。C 行嘅1至20，你哋有機會啊！好，到呢一個啦。哇，呢個洗耐啲啊，洗耐。等我陣。多謝卡文啊！你整啲卡咧，抽個獎都整到咁靚，係啊！嗱，卡文可以作證啊！我哋完全冇出貓啊！冇出貓啊！等下先。洗牌。嗱，諗落去啦，好嘛？幾多號啊？好啊！嘿，得獎者係2個字嘅14號。恭喜晒！咁我將呢個 mixer 交俾你啦。咁以後就你直播噶啦喎，好嘛？你開 live 噶啦，我睇。你開 live 我睇。OK。可唔可以有冇？有。影咗先，我洗牌。搞掂。咁啊，轉頭真係抽出今晚嘅恭喜你啊！終極嘅大獎啦！又嚟啦喎！好緊張。咦？C。
冇得咁樣噶，即係抽完 C 項唔可以 C 項嘅。隊長，係嗱，以前你話啦，真係有你話 A 有 I 有啊，真係冇辦法啦。有 E， 卡文話佢冇做過馬嘅喎，冇得做啊，冇得做。唔係我哋嗱有 B 聽我講，聽我講，順應天意好唔好？順應天意好唔好？即係你嗱，不過抽走14先，抽走14就好係啦，真係我想嘅咩？大家錫住隊長啦，佢都唔想。我嗱嘅洗得好暈啊，真係冇辦法。隊長嚟咯噃。好。幾多啊？喂，呢個有啲尷尬喎，呢個 number。你係咯？點搞啊？唔係啱，因為係啊，好彩， OK。咁啊可以 confirm， 唔係9，係6號。恭喜晒！邊個做啊？多。恭喜晒！係啊。個袋都可以俾我。係。影張相先。真係好難做啊！真係嗱，睇住佢抽啦，冇辦法。恭喜晒風！恭喜晒！即都好嘅係嘛？都好嘅。恭喜多樂 B！隊長，我哋交場啦，咁我哋同大家講聲再見啦，真係要走啦。係啊 ，OK， 唔好意思啊，我哋都要，唔係，等先，我哋介紹一下今日我哋德高望重、重金禮聘、爐火純青、叻個人，希哥，係啊，今日主要都係阿希哥啦，好，跟住打鼓啦，貝斯手 Jonathan， 我又遇到一個同名嘅人啦，我哋嘅 keyboard 阿樂叻哥，仲有上次喺黃埔都見過阿 Pan 係咪？好勁啊！真係，哇！嗰啲吉他真係好犀利。好啦，今日隆重介紹，頭先啲和音好唔好聽啊？好正啊！係咪好harmony好正係咪 ？Sarah， 好高佢1.72米啊！我唔着鞋嘅話大鑊啊！真係。呢家啲女仔真係點解會？你打排球定唱歌啊？究竟？唱歌嘅，平時打開排球嘅，但係今日嚟唱歌。籃球都有好高嘅，籃球都得。籃球都得嘅，都係嗰啲。女仔通常都打排球噶嘛，我見嗰啲好高嗰啲都係。咁啊，好非常，仲有大家可能今日見唔到佢出現，但係點會冇佢啊？啊唔係，首先 yes， 大家聽得到好過場嘅音樂好正啊，有個古仔走出嚟啊，葉少忠，佢喺 Control Room。係啊，咁啊，其實咧仲有好多兄弟班啦，就呢個咧包括大佬啦，阿咪啦，跟住我老婆啦 ，Jacqueline 啦，咁我哋呢4個人咧就去策劃呢件事啦，去行動呢件事啦。今日你哋覺得 OK 嗎？音響達到要求嗎？3man 佢個名好正，佢叫爆光，你一定記得佢噶啦。爆光，俾啲掌聲佢，爆光。爆光。仲有今日啲 lighting 靚唔靚啊？有冇變化咁啊 ？OK 嗬，雖然呢度場地細細地。阿威，有個威字都勁啲嘅，真係犀利。仲有一定要勞苦功高，就係阿江嘅團隊今日嘅拍攝。全日就係咁樣，係啊，不斷咁，同埋一直播緊㗎，仲係直播緊㗎。
咁啊，所以好多謝佢哋。咁啊，阿賢啦，係嘛？希，仲有另外我識好鬼多阿希啊，仲有另外一個希哥，個 backdrop 靚唔靚啊？佢幫我搞嘅。呢度呢個景靚唔靚啊？阿賢幫我搞嘅。啊，我記得仲有冇漏啊？隊長，你今日啊咁化妝咁靚仔，真係不得了啊！真係好緊要啊！我特登嘅。哎呀，邊個化㗎？細 S。仲有個頭靚唔靚啊 ？Franco， 冇錯 ，Franco。又基本上都係全部都係，大家都應該成日聽我講嘅一啲自己友啊，所以我好高興就係可以有呢個咁嘅團隊幫我哋去即係策劃所有嘢啦，去搞你一齊行啦。將來我哋唔知係點，不過我希望大家都好似今次呢個大會嘅名咁，放鬆啲 ，relaxing。我哋迎接美好嘅2023年，好嗎？多謝晒，多謝晒 ，Thank you。咁我哋後會有期，拜拜。好嚟，拜拜啦。嚇？拜拜。拜拜。你仲玩嗰個 game 唔玩係嘛？等佢哋走啊先。相信大家都喺呢個荒島上邊玩得好開心。你哋睇下嗰邊，係啊，係一架拯救船啊！但我知道呢度嘅人好唔捨得離開，冇辦法啦。雖然大家都唔捨得走，但係大家都要慢慢咁離開啦，離開呢個荒島。但係大家都要知道，終結其實亦係一個新嘅開始。每個時代，每個時代，這個時代，我們一起擁抱着未來。太害怕被傷害，承受不了面對失敗，趁懷疑時間變得崩壞，才不相信這人是很重大，旅途是搖擺，無助時候總是令人找到愛，旅途是意外，有你伴隨着我去明白，每個時代回憶都存在，每個時代約定了安排，這個時代可以不可再，讓我們一直擁抱着未來，爭取去抱。太無奈，太依賴，錯過太多，走得太快，遇上你時間變得壯大，才會相信使命一直都在。路蠻奇怪，無助時候總是令人找到愛，幸福或悲哀，有你伴隨着我離不開，每個時代回憶都存在，每個時代約定了安排，這個時代
可以不可再让我们一起拥抱着未来？每个时代，回忆都存在，每个时代约定了安排。这个时代，可以不可再让我们一起拥抱着未來。Yeah， 記唔記得咧？我哋喺呢個rebirth 嘅時候，肥妹真係好重啊！我估計佢7.5 kg 啦，而家之前7.4，應該依家7.5啦吧？係咪好得意啊？使唔使同你交換過？好啊好啊。你抱唔到佢喎，記得。我兩隻啊。sorry。Yeah。他煩惱的時候，我總會在身旁守候，遺忘他不爽的感覺，別再逗留。扮個野笑的小丑，緊張他的感受，原來他還是覺得不夠，不論要怎承受，我都會盡辦法來遷就，期待一天開始可以在這留守，共我在路邊牽手，天天都可以夠，還天真的遐想過會是她男朋友，無奈到最後他只當我是朋友，冒昧說出口都不免會難受，懷念一起的那分鐘，就算傾通宵也不夠，現遺下我去面對困憂。難道我以後可跟你再做朋友？日後說早唞都只會更難受，像暗戀他這個魔咒，我也不知怎去解構，若然是愛，要如何放手？我從未試過這樣為個女仔惆悵，怪就怪我找錯了忠心的對象，無奈到最後他只當我是朋友，在夢裏牽手，可惜我醒過來後甜蜜憧憬不再起奏，萬箭穿心不敢將頭，是時候要灑脫地轉身走，等待了太久，始終會淚透，是時候要懂得學會放手。大家知道啊，珠寶冇珠寶好好多啊，珠寶容易搞好多啊。OK， 咁啊，好啦，你哋兩個
擺翻喺度啦。哎呀，因為咧我都驚佢，我都驚嘈得滯咧，係嘛？即係佢哋耳仔。俾我哋太靈敏，佢哋叫佢哋會驚。好啦，咁啊，拜拜啦，珍珠珠寶，拜拜。係咪好得意啊？佢哋兩個我心肝寶貝，係啊，係啊。但係即係有陣時會諗咧，就係哇，會唔會即係又要再次道別啊？係啊，但係諗到呢度，我希望我每一日都對佢哋好。係啦，佢哋開心快樂健康成長，咁我就好足夠啦。跟住咧，送俾你隻歌《獅子病》。若是我發光，人們便仰望；若是我怯慌，隨時就給淡忘，無從做弱者一個。哪個明了我的折磨？哪個無人處拋得低眾望？哪個能容我給我釋放心底的猛火？我凡事一貫作風，凡事一貫天生的好勇，無力都要去衝，期待得到多少的贊同，未怕有些聲音紛紛對我指控。卻負重，潛伏於野獸中，柔弱一角，通通不要碰。人自轉太洶湧，一針見血或會失控。玻璃的心只好強壯，不痛，卻越痛。我怕原來我不夠強，我自埋藏我幾多的軟弱，我卻無為意一次一次不忍。